金國亮。11點鐘打開天窗金國亮咧，繼續翻嚟係同舞台劇演員林澤群喺埋一齊嘅。咁你頭先林澤群，你話俾我聽，你嗰個泰文名係叫做 Pitchat 係咪？係啊，係啊，真係咁讀法 Pitchat 咁啊？係啦 ，Pitchat 有冇含義㗎？一定有啲好靚嘅意思嘅。你自己唔知嘅？我有查過，但係我已經唔係好清楚係唔知係自己改定父母改啊？爸爸幫我改嘅。爸爸係華僑，咁就佢係泰國華僑，佢泰國華僑。咁媽媽咧？媽媽係泰國人。咁即係你係混血兒咯？係啊，可以係咁。中泰都係混血噶。咁我冇含義嘅，即係呢個即係正面嗰去講呢個意思嘅。咁佢林姓係真係姓林定係其實係泰文嚟㗎？真係姓林，咁即係爸爸都有中國姓氏。係阿爺啦，就改咗個泰國姓嘅，即係就為咗入籍。我估嗰個係乜嘢？就阿摩松搬咯，我而家都用緊嘅姓咯。即係如果你喺旅行上邊咧，呢個就係你嘅姓氏。係啦，即係我旅遊文件上面嗰個。咁嗰個又有冇漢字㗎？嗰個冇個。我都冇，即係總之發音就要全部講晒佢出嚟啦。係啦係啦。咁你識唔識寫啊？而家就問我，簽個名都怕識啩？簽名識講都仲得，即係聽講都冇。咁犀利啊！係。林澤群呢個漢字嘅有冇泰文嘅另外嘅發音㗎？冇噶喎，冇啦。總之要講翻泰文名咧，就照講翻嗰個啦。係啦 Pitchat 嗰個名就係啦。咁啊扯遠咗啦。咁啊 Pitchat 就頭先我哋就講開咧，你係我偶像。係呢個我好難踢翻去講翻嗰個話題。點解呢？當時嘅電視年代真係好黃金。邊一年啊？我都好多年代嘅，即係影響得我好緊要。我79年過嚟香港，係跟住我記得即係我開始認知，開始係81、2、3年開始，電視對我嚟講好緊要，因為我唔識講廣東話。嗰陣時完全唔識㗎？唔識㗎，我淨係識講普通話同埋係。你嘅廣東話喺度，你嚟咗香港至開始學嘅。咁就可能屋企想我快啲學好啊，咁就係咁俾我睇電視。咁所以電視係汁都撈埋㗎，我係。咁嗰時睇好多嗰啲戲啊、電視劇啊，好深刻。有幾個係你嘅作品係唔同嘅，零零舍舍。邊啲啊？山水有相逢。我覺得好 unique 嘅，逐個捉，仲有無雙譜。即係嗰幾個系列，對唔住啊，金生，即係嗰陣時我只係記得有你嘅名，你係編劇定監製，唔緊要啦。我有冇講錯？都啱嘅兩個。係。咁我覺得，咦咁唔同嘅，同我睇開嗰啲。係。咁我自己就好着迷啊，即係就喺度扮阿思琪姐喺度9000歲咁樣，自己即係對我影響好深遠。即係尤其是山水相逢係好緊要添，因為尹師姐啦。尹師姐我都識，即係佢都有嚟睇我做話劇，我好開心見到佢。咁思琪姐我未有緣識佢，咁但係呢兩位演員當時嗰種火花困埋，令到我好着迷啊！哇，做戲可以咁好睇，佢哋由後生演到老，嗰種好犀利啊！電影就神奇兩女俠啦，即係咁。但係打個岔，你嗰陣時你話你初掌握粵語啊嘛，咁嗰啲期間裏邊，你對佢哋講嘅嘢係完全冇問題嘅，全部接收到嘅。我語言都幾快學得，我頭2年已經就好似而家咁啦，差唔多。應該係啦，我都應該冇乜口音嘅。咁係做演員嘅一種天賦條件添。係啊，咁我覺得仲講得噶嗬，金生講我就得嘅，真係。我覺得你行得好前咯。咁直至到我覺得驚為天人嘅係輪流轉，即係係咪你要講點解先得噶嘛？係咪傷心事嚟噶？唔傷心就點啊傷心？即係腰斬唔緊要嘅，我哋啲牛皮肉韌嘅人都知道係。對我嚟講係好驚為天人你點可以咁樣做得出㗎？真係一個商業嘅社會得咁緊要，係睇緊一個數字嘅 end result，而唔係一個 impact，即係對一啲家庭觀眾帶嚟啲乜嘢嘅 end result。即係我自己醒一醒嗰時，我都原來呢個就係一個咁嘅社會。而家都仲喺度揾緊喺呢個所謂咁商業嘅社會，咁每分每秒一金一銀都咁注重嘅，我作為一個舞台劇演員，我應該點攞自己嘅定位呢？即係我係幾時揀我自己興趣，幾時揀我需要即係一啲回報呢？即係我自己都有諗。咁你已經將嗰個答案提交咗出嚟啦，我諗聽嘅唔明就算數啦，由得佢第時慢慢等佢揾個答案。其實我諗我哋在位嗰個人咧，大家好清楚
自己周邊嘅環境係點啦。我諗你同我都清楚，各有各清楚。唯獨是嗰啲有問題嘅人就係唔係太清楚側邊嘅環境點啊。所以佢哋自己先出問題咯。咁呢個好似佛偈咁啊。但其實就真係你一路都係提供緊一個答案俾大家就係唔知側邊點，咁好多嘢都冇得做嘅。你而家你啱啱講緊話你幾時做乜幾時做乜，咁我記得你有啲同業嚟咧，我就成日都講啲好喪氣嘅說話。我話我覺得我喺呢度大嘅，我睇咗咁多10年呢度地方啦，我覺得我比較有資格去講就係話喺呢度出咗問題啊，唔係我哋啲人出咗問題，係個地方出咗問題。咁你諗下佢點樣推動文化，推動成點啫？無論係政府定係話係做緊嗰啲人，唔算好上乘。唔能夠話做得好上乘，努力唔等於上乘啊！好多人成日以為努力就係等於上乘，唔等於噶嘛。我話你睇下喺先進嘅有啲國家就講嚟講去，如果舞台都咪又講翻英國啦。大家係好清楚自己知道自己擺啲幾多心機落去咧，佢個回報我都仍然覺得係正常嘅。是否吃貧係唔重要嘅，係咪真係好得天獨厚又都視乎個人嘅命運係咪？咁但係香港係困難嘅。即係太多唔成正比例嘅事咧，咁會令到個人咪每日裏邊吃力咯。可唔可以問翻你㗎？問啦，我好想知嘅，定可能好多收音機旁邊嘅觀眾都唔清楚，係咪好大嘅打擊，或者你點諗嘅當時？邊樣嘢？輪流轉。嗱，話要真係要同佢補習，要3言2語講。有個戲即係80年代裏邊嚟講咧，就日日都播嘅。咁但係咧播咗幾個禮拜之後咧，佢突然間個機構決定將佢停播啦。就咁先啦。停播咧用呢個字，佢理由係點咧？外邊從來都唔係太如實去報導嘅，成日都以為話佢俾有台另一個劇咧就凌駕喺佢之上，所以佢就會必須咁做啦。咁邊會咁簡單咧？咁其實咧，我試過唔同年份同啲讀媒體嘅學生解釋咧，就係咁嘅。因為當陣時嗰個文化霸權嘅媒體喺80年代一直都係文化霸權嚟嘅。佢嘅營業部咧，將呢啲發明每晚都係同一個時間做嘅一種貨品咧，佢成績係好平均噶嘛。佢嘅成績係非常之平均嘅。譬如佢日日都攞嘅50分啦。於是乎佢就覺得，請你看看，請閣下看看，我過去大半年以嚟，我晚晚都有50分嘅。好啦。你想唔想買我半年之後嘅呢啲光陰啊？如果你想，咁就唔該俾錢啦，梗係唔該你落訂啦。如果你想一定得到一個肯定嘅機會咧，你落多啲訂，甚至今日咧佢已經係加定半年之後嘅 rate card 嘅價。呢個講得清楚嚇。咁你諗下佢幾有把炮咧？就係因為過去嘅成績晚晚都係咁平均。咁佢突然間有一晚49，突然間48。咁都未必驚，但唯獨是佢個時候俾佢蝦嘅客戶咧就惡啦，即係覺得你咁惡，你加咩價？你知唔知你呢幾晚點啊？咁好似有啲人話自己老婆咁，好似你唔係幾靚喎呢幾排，老婆唔驚，真係咪咁知想點咧？咁講嘅一樣。咁所以咧，佢哋有得震冇得瞓，因為惡開啊，惡到你諗下有幾多人可以半年之後已經可以買定嗰陣時啲時間加定價。咁佢為咗咁，佢呢個江山佢覺得唔可以再冒險，所以就唯有做一個壯士斷臂啦，都係美其名用呢個字咧。咁有啲人係好驚詫噶嘛，咁大個機構唔要面嘅咩？你顏面何在？佢唔理，佢真係唔理。如果大家鬧緊而家嘅風氣係咁，其實我喺嗰陣時在位嗰啲嘅年份咧，已經係咁噶啦。你話需要掛帥嗰陣時先凌厲啊，即係做啲嘢。譬如有台嗰晚突然間做一個選美，佢就唔理3七日，今日唔播嗰樣嘢，突然間標一個健美小姐出嚟同你頂過，你移日子，佢跟住你移，寧願俾電檢處罰錢。警告都在所不惜。嗱，咁呢啲我呢段啊當贈俾嗰啲要聽呢啲題目，唔係同你，我同你可以飲茶食飯一次慢慢講。即係咁。所以